配合禅修同埋智慧，先可以去除。喺去完全去除晒、根除晒欲贪咧，其实系好高强嘅境界嘅。其实系三果圣者，即系不还果嘅圣者。系到呢个境界先能够完全根除晒欲贪，但系佢仲有其他嘅贪，要到阿罗汉先除到。系即系对感官对象嘅贪着，系要去到呢种境界先，佢完全冇晒。即系我哋持八戒咧，只系令自己减少刺激欲贪产生嘅时间啫，减少佢产生嘅机会，系咪？即系我哋每个人都有食欲、性欲、睡欲。或者玩啲娛樂嘅欲望，但如果我哋日日咁樣玩，日日咁樣去睇，日日咁樣去接觸，你呢個欲望就會得到充分嘅訓練，佢就會壯大。所以我哋減少去訓練佢，減少去滋養佢，咁佢就算依然係有，但係都唔會咁強烈。咁就可以用禅修同埋智慧呢啲層面咧，更加深層次咁去清理佢。离开欲贪系诸恶恶作，但系点样先可以做到做善果？咁咪界定位咯，系 布施、持戒、禅修、智慧啊，呢啲全部都系善法嚟嘅，咁啊众善奉行，做晒佢。第六题，要师傅跟随。师傅曾经讲过，嗔心系抗拒或者逃避。如果我知道有啲人唔系善知识，我故意去逃避佢，避免接触到佢，唔想心起烦恼或者造业，咁样属唔属于嗔心？我哋遇到一啲唔好嘅朋友咧，我哋可以同佢保持距离，但唔一定要带住个嗔心。唔一定系出于讨厌。唔一定系出于逃避，唔一定系出于系对抗、愤怒，唔使出于咁样嘅心态，我哋可以远离佢，因为知道同呢啲净系饮饮食食啊，嗰啲酒肉朋友交往，对我哋自己冇好处，冇利益，所以我唔想去呢方面发展，唔想去识结交呢啲朋友，因为呢个智慧嘅理由而选择远离。而唔係話出於我討厭佢，我唔中意佢咁樣嘅親心，呢個係有分別嘅，係咪？佛陀教我哋遠離，遠離唔代表係討厭，唔係話討厭，即使我哋有啲嘅場合，我哋冇得逃避嘅，譬如話你同佢啱啱同一部 lift 上咁點搞？你要跳 lift 啊？係咪？即係呢啲時候如果你逃避嘅話，你就好辛苦啦，你焗住要面對佢，好辛苦。但如果我哋只是内心的远离，我哋依然可以同佢正正常常咁样打招呼，或者系随便咁样讲两句。但系我哋内心冇念障，唔系谂住同佢深入做朋友。咁呢个系个分别所在。你抱住身心去做咧，一定会苦。下一个，好啦，我咁到现场朋友啦。大家聽咗頭先我講啲開示，有冇下定決心想要多啲禪修啊？有冇舉手？哇！你哋氹得好開心，係啊！下定決心啊，多啲禪修。咁我哋一定係有惰性嘅，所以用一啲嘅借助一啲嘅外援咧，可以幫到自己。譬如話共修嘅環境。會令到我哋容易啲，咁啊坐低靜靜地坐低打坐，咁啊即係我哋呢度就每個禮拜日咁樣嘅共修啦，咁就可以即係
當係責任咁，當係一個教育咁樣子嚟嚟呢度。你呢度咧，你就坐咧打咗一個鐘咧，就完全冇困難。但如果自己喺屋企咧，校鬧鐘咁樣坐咧，啊，就會覺得可能好辛苦。啊，咁啊，你都可以有啲嘅啊，即係啲網上嘅嗰啲共修。啊，即係我都有網上嘅共修，係星期六，星期六下晝五至七，星期三晚有英文嘅，星期六朝頭早咧有普通話嘅。如果你要去聽咧，你可以參加。啊，咁都係借一個咁樣嘅外援嚟幫自己承受多啲，啊，俾自己係接觸多啲正法，啊，咁個心咧就唔會咁跌。啊，如果你我哋內冇持戒、冇禅修、冇聽法嘅話，你的心一定會跌。啊，到時再執翻起嚟就會艱難，係咪？啊，你跌落去地下仲容易啲喎，跌落去屎坑你就會難。明白啊？地下咧，即系话你话，即系只系一般嘅跌，即系有啲网工作网啊咁样啫。跌落屎坑咧，就系沉沦喺一啲好强烈嘅贪嗔痴嗰度。啊，你喺出边 event 啊咁样，咁呢个就跌落屎坑。咁你到时再撩翻出嚟就好艰难。我哋星期一咪即系受八戒或者五戒嘅，咁八戒或者五戒喺嗰个读音嗰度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即系唔系识咗啊？可以可以，咁啊简单讲下咯。系咪要攞？依家讲啊，听日啦，听日啦。啊，即系有兴趣嘅人咁啊，先唔先讲啦。冇兴趣，佢听咗都忘记。阿利文咧就係即係古印度嘅語言，即係摩羯陀國嘅語言。即係佛陀喺印度嘅時候咧，佢雲八四十年咧，佢大多數嘅時間其實都喺摩羯陀國。摩羯陀國咧就係當時喺印度啊最強大嘅一個國家嚟。啊，而佛陀大多數嘅時間都喺呢個國家嘅入邊玩法。咁故此就係相信咧，即係佢嗰陣時文化係用呢個好多時間用巴利語嚟講啊。咁啊，呢個亦都係即係第一次結集所用嘅語言，啊，經典所用嘅語言啊。咁所以就係即係普遍相信就係，是，啊，即係最古老嘅佛教語言。啊，而梵文嘅運用咧，就係後期先有。啊，即係啊，提婆達多亦都曾經即係請求過佛陀，就係話想用梵文咧作為一個文法嘅語言，因為梵文咧當時都係屬於一個高級嘅語言，啊，一種學術語言，係用喺一啲係婆羅門咧佢哋會用，啊，所以比較高檔嘅嘢，但係佛陀拒絕咗，啊，佛陀就話應該要用即係當地人嘅語言去文法，佢唔係話用巴利文。佢話要用當地人嘅語言，啊，即係你去到邊個國家咧，你要用嗰個國家嘅語言，啊，呢個係佛陀嘅所講嘅嘢，啊，所以佛教咧其實就冇一個即係呢個神聖嘅個佢自己嘅個語言個呢種概念，啊，即使巴利文咧，我哋只係尊重或者話紀念啊，其實呢個係最早期嘅佛陀用嘅，而唔係話巴利文係神聖。亦都唔係話梵文嘅神聖，佛陀注重嘅係法嘅傳遞，而唔係搞呢啲神聖化嘅呢啲崇拜。所以最緊要我哋聽法咧，係要明白個法，而唔係話即係攞一啲讀音啊，覺得好神聖啊，咁樣當咒語嚟背。啊，呢個唔係佛陀嘅意思。有什麼問題好？
好似頭先咁樣嘅一啲常識問題都可以。仲有今日咁靜，喺度深刻反省緊。吳師傅喺佛陀個年代咧，佛陀佢係僧團，係即係托缽啊。咁佢托缽一定有背後嘅意義噶嘛？咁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即係我哋中國人。冇再啦，魏武帝嗰陣時，誒唔係嘅，魏武帝廢除咗。其實呢個托缽係唔係淨係佛教都有嘅，啊係沙門，啊即係沙門咧，即係指嗰啲即係啲遊方修行嘅人，啊即係可以話係流浪者咁樣嘅身份去周圍行、周圍遊行、周圍走、周圍修行咁樣。咁佛教啲比丘係屬於沙門嘅部分，即唔係話所有沙門就當沙門就代表佛教啊，亦都有其他嘅沙門，其他宗教嘅沙門。咁而托缽化緣呢啲行為咧，就係沙門嘅謀生嘅方式。咁而佛陀就係都係即係比丘咧，係用呢一種方式去生活嘅。呢個係佛呢個比丘嘅證明啊，即係正確嘅謀生方式。比丘咧就唔可以靠一啲任何一啲技能啊，譬如話幫人睇算命啊、睇相啊，或者係幫人做任何嘢、任何服務啊，咁樣去賺取金錢啊，所以就換言之，佢就唔可以從事任何世間嘅職業啊。即使係你話你係做一啲輔導嘅工作係得，但係你唔可以用呢個工作嚟換取金錢。即係咁樣咧，就變成係職業，世間嘅職業，就唔係沙門嘅嗰種生活方式。咁沙門生活方式咧，就係靠乞食，靠托缽化緣啊！即係所以，而且唔可以接比丘咧，就唔可以收藏食物嘅。我哋今日，譬如話你今日托缽啊，你攞咗好多袋嘢啊，你諗住啊收埋聽日食唔得嘅啊！所以咧，呢個就係俾到我哋嘅，就係你今日唔知聽日事，你今日可能有個大股東嚟請你食飯，你食得好豐富，但聽日咧可能托缽揾唔到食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教育嚟，係咪？你如果過緊呢種生活，你會點啊？啊！你一定就你知道呢啲係無常，你就即使你而家你眼前有好多享受俾你用啊，你知道呢個無常，聽日你都唔知點嘅，你就唔會執著眼前呢啲狀態啊，因為戒律已經封死曬，唔俾你擁有金錢。唔俾你使用金錢啊！唔俾你收藏食物過夜啊！咁你變咗你只能夠用呢種啊隨緣嘅方式去生活啊！其實呢個咧就會帶出我哋呢個心態上一個巨大嘅轉變啊！你嘅心就唔會去黏著呢啲世間嘅呢啲供養啊！因為你供養幾多都好，你都係今日嘅嘛，係咪？今日一百個人你供養，你都係食得佢一餐，你食飽咗你冇啦，聽日就唔關事嘅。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好好的训练，它就慢慢改变了我们的思维方式、啊、即 我自己就很喜欢这一种 的生活、啊、它带给我们的东西你是会安心的、啊、当你能够很安心将自己交托给姻缘的时候、啊、你就不用担心，你就没有任何担心，你又不会想我要储多些钱来方便我未来十年的生活啊，我要怎样积谷防饥啊，就不会想这些东西。如果你没有这些想法的时候，你就真正的财富自由。因为你真的自由的嘛，不用想钱啊，这个才是真正的自由啊。你即使有多少钱，你都仍然都要想想你们的投资啊，会不会升定跌啊，其实不是那么自由的、啊、比我们来说。冇得食，冇得食，餓死咯，死咪死咯，我夠想死咪死咯，接受。係，咁呢個先係自由。啊，即其實呢個就係培養緊呢個三門心態，三門嘅心境。
如果真正做到中心境，是很自由自在，你去哪裡都不用擔心。咁呢種金錢喺心態上面係自由。係啊。因為這個有不足的意思，其實不是真的指你手指不掂得，其實這個翻譯不是那麼正確的，即其實是不持，即是不擁有金錢，即是 你不會是覺得這個是你的財產，不會有這種概念，即如果有些人是可以布施，仍然可以布施金錢，但是要經由一個證人去處理，或者那個證人的性質呢，其實就相當於個施主的一個委託者，一個 agent， 係由佢幫你代你去做呢一個買嘢供養嘅行為。因為呢一刻你可能冇時間，或者唔知道師傅想要乜，咁但係你又想幫助呢個師傅嘅四肢佢衣食住用四肢佢，咁你只能夠將啲錢交託俾個師傅身邊嘅一個人，就委託佢師傅將來有什麼需要，你就可以用這些錢去買，這樣的意思。但是這個只是你暫時交託給寄託在他的道具，是不是？這塊錢未用之前，其實仍然屬於你，不是屬於個寄託的。所以如果譬如說，即如果你回到家突然間覺得，欸，心痛了，我想聽你買一塊錢，其實可以的，其實可以的。即這個在原則上來說，我認為是絕對可以的。只要是 未使用，用了没计算了，是不是？如果十年后你才说，十年前我供养你的吃那餐饭的钱你扭出来，那我怎么给你？但未使用之前呢，你只是将钱即委托给那个人的，是暂记在那里，是不是？理论上是可以拿回，就好像你交托给朋友，你叫委托朋友帮你做件事，但你后来反悔，你想拿回，未用的话拿回不是正常，是不是？同样性质的嘛。因為並沒有涉及到那塊錢的擁有權的轉移，所以我們比丘也都沒有擁有那塊錢，所以這一種要保持這一種的心態，那我們就個心就自由，因為這個其實有沒有金錢呢，意思是你的心裡面有沒有金錢這件事，就是決定了這個真和俗之間的界線，即是真正的出家人和在家人之间的界线所在。在家人就是基本上想的都是钱银，他生活中最大的负担最大的一嚿嘢就是关于钱银，关于自己每日的生活啊使用啊呢嘢。但出家人就是要冇咗呢样嘢，就是不想呢样嘢，所有嘢都交给因缘法者。今日台布丰富有得食，听日冇得食，都是这样的。这样就是这个就是培养的三无心态。师父，你要解释明白啊，我见到有啲大众，佢可能都用手接个公文。因為他可以接觸他的自由，因為我見到寫 Facebook 有些文章擺了帳戶出來，那看看帳戶是誰的帳戶，可能是證人的帳戶，可能或者寺院的帳戶，我問清楚，這個通常就不會說是自己的帳戶，有一個例外，就是即係如果泰國嚟講咧，如果你係有一啲嘅，即係泰國嗰啲一個真權格，有真權有架構，即係有啲係即係一個屬於一個好似政府嘅編制，有真王啊，下邊有嗰啲大長老啊，各級嘅嗰啲架構，嗰啲架構咧，佢哋係政府係會好似出糧俾佢咁樣嘅，即係你可以當作一每月嘅供養，咁呢個帳呢個係入去佢自己名嘅帳。咁呢個見仁見智嘅，你其實就係話你會唔會將嗰個帳裏邊嘅錢當成係屬於我嘅嘢？即係呢一點先係最關鍵嘅。
嗰度啊，即係嗰、那個嗰、那個文件上嘅名啊，其實都唔一定代表個心態嘅啊。你如果真係覺得呢個係自己嘅錢咧，啊咁呢個就犯咗戒啊。不足今次就唔係指唔掂啊。點解呢？就因為其實有線索，有證據啊，即係比丘戒入面咧，亦都有條戒咧，就係話如果喺寺院嘅範圍見到有啲即居士佢遺漏咗啲貴重文物，嗱、啊、比丘咧係應該要佢要將佢咧收去一啲安全地方，等嗰個居士翻轉頭落去啊，而唔係話由佢定喺地下。如果你唔執起佢咧，你就犯戒。咁你諗下啦，如果有一張1000蚊紙跌咗地下，咁你一定要執噶嘛？你可唔可以唔掂佢要執佢，定係專登攞筷子嚟嘅？係咪？我諗佢唔係話即係玩呢啲咁嘅文字遊戲嗰啲嘢啊！即係既然你係學一應該要執起，咁即係嗰個戒律咧，一定唔會話唔可以接觸金錢，係咪？如果唔係衝突噶嘛？啊，個意思就係唔擁有金錢。不足金錢嗰足係儲蓄嗰足，即係唔係接觸嗰足。哦，咁誒，嗰個巴利文冇記錯嘅話係巴迪格哈，巴迪格哈，巴迪格哈啦咁樣嘅，即係意思係。持有啊，或者擁有咁樣嘅意思，啊，即係係呢個意思。咁翻譯有好多種，咁啊，即係但核心嘅意思係呢樣。咁我六祖坛经里面咧，六祖都有开禅房，即系唔系就咁坐喺咁坐，同埋如果你唔开到禅房，咁我想请教师傅，你点样可以通过呢个禅修？呢个定能够开到禅房？啊，坐咧就并唔系禅修嘅唯一方式嚟嘅，啊，禅修咧其实就系一种嘅，系一种心境嘅，系一种心嘅状态。咁佢又可以喺行住坐咁呢個禅修咧，其實就係、是、即係如果話廣義嘅禅修，就包含個智同觀。觀咧就係發展智慧嘅部分，啊，智咧就係令我哋心平靜。啊，如果我哋淨係一味修嘅，只係令個心平靜嘅話咧，咁一定唔會有智慧。啊，平靜咗之後，啊，我哋仲要將佢運用喺呢一個對於實相嘅觀察同埋領悟嗰度，咁樣先會產生智慧。啊，但如果我哋內心入邊你充滿五蓋嘅，好多貪嗔痴嘅，你好難有咩領悟，因為你睇嘅嘢都係扭曲嘅，都跟翻自己喜好，係咪？誒，喜好咁樣諗，有偏見嘅，咁樣你就睇唔到實相，睇唔到無實本空啊。咁所以呢個平靜咧，亦都係一個好必要嘅條件嚟嘅，令我哋生智慧啊。咁但係淨係平靜咧，就唔能夠生智慧，不足以生智慧，但係都唔可以冇平靜啊。係止觀兩者都要。好，最後5秒鐘。想問一問你咧，南傳佛教有冇法會㗎？咩叫做法會啊？即係漢傳佛教嘅法會咯。係，譬如話咧，係整咩㗎？用途係乜嘢？拜水參啊，嗰啲有冇呢啲嘢㗎？有冇盂蘭佛嗰啲㗎？好似盂蘭節嗰啲。呢啲就冇。冇嘅。係啦，係啦。但係有啲啊，譬如話有啲嘅節日啦，即係南傳佛教都有南傳教嗰啲節日㗎嘛。佢譬如話即係即係嗰個。啊！佛陀嘅佛陀出生嘅日子啊，
係啦，或者譬如話呢個入與安居、出與安居啊呢啲嘅日子咧，嗰個咪遇難故宮咯，係咪？唔係嗰個遇難節據聞係來自嗰個穆建連去大家都住咸安居噶嘛，嗰個最終即就係係如諗果住你咸話呢個穆建連呢個古仔咧，就唔係好關呢個結下出下事嘅。咁如果有遇到呢啲咁嘅節日咧，咁亦都會有一啲儀式咧，係做嘅，即係譬如話會有啲誦經啊，或者繞佛啊，呢啲咁嘅儀式，咁其實都係借住呢啲嘅儀式感咧，係俾啲居士咧產生一啲宗教情操嘅，就並唔係有啲咩好特殊嘅咩加持力量，唔係話主張呢啲嘢嘅，亦都居士咧都會有時會邀請出家人咧去佢哋屋企應供啊。即供养食物啊，跟住嗱啲出家人都会可能念下经啊、说下法啊，都会有。又或者遇到屋企人死嘅，咁佢哋都会即通常都佢哋系讲喺寺院度烧，咁喺寺院烧咧咁啊即系都会出僧团都帮佢种呢个阿弥陀佛咁样嘅，亦都有呢啲嘅仪式，但系相对嚟讲系简单好多。好，冇問題咧，咁我哋結束啦。